Hello，大家好啊，咪今日嚟到台灣啊，嚟到墾丁呢度啊。今日嚟玩，聽日去玩呢個 X-Trail 100呢個比賽，墾丁呢邊。而家嚟咗呢度會場攞 bib 先，攞號碼簿。我頭先一嚟啊，攞咗 bib 先，攞咗 bib，跟住過嚟 check gear，呢度就擺晒喺台面啊，全 check 啊，認真啊！上4點鐘佢有 race briefing， 咁啊等埋先啦。依家行出嚟睇下先。主會場就呢度，呢個 expo 啊，都係嗰啲嘢，冇乜特別，細細地。不過佢呢個起終點呢度，呢度幾有特色，啲舊舊地咁樣嘅建築物。原菜餐飲喎，希望翻到嚟仲有得食啊！哇！呢個拱門有啲竹咁樣喎，佢後邊仲有個山做 background 都幾靚。聽朝喺呢度咁樣出去，跟住終點啊咁樣翻嚟啊！清河塘將視為台灣區第4大城，幾靚呢個藍色。希望好天呢。哇！俾我發現咗有沖洗區喎，有沖洗啊！哇！呢個唔係井嚟。有花灑，返嚟可以沖身。呢度壁布板都賣高8，其他賽事。哇！呢個山好尖喎，呢個應該唔會上呢個。睇個路線應該係兜側邊咁樣嗰啲。冇乜嘢拍啦，聽日起步先再拍啦。而家星期六朝早5點幾啊，準備去會場6點起步。月圓喎，今朝月圓喎，聽朝應該仲 OK 喎，即係今晚。如果今晚都有咁清嘅天咧，就幫助睇路啊！陣間呢度起步，呢度咁樣出嚟。開始的祈福表演，所以請大家幫我們記得時間，5點30分進入將會關閉，5點40分我們的祈福儀式表演會正式的開始，在拱門旁邊的草地上。如果從這邊走出去的話，你會看到一個螢火的地方，就是我們的。沒有那麼，我先用我這一支好。就係天光啦，個天好靚啊！可以到我們的7號。個唱完歌啊，過去上線啦。就是在我們100K 後面。方來準備出發。這是你第幾次？第一次是不是？哇，他好緊張。仲有分2分鐘，開跑。溫度最後的20秒鐘，加油！最後的準備檢查一下，然後呢，祝自己好運。10、9、8、7、6、5、4、3、2、1。
月亮都未落啊，靚啊！哇！有牛牛啊！又望到呢個山。哇！靚到嘢啦！又去個喪跑啊平路，我入嚟河溪呢度跑啊！河溪咁樣上，哇！出太陽，慢慢行啦，前面選手好快。都好強啦！哎呀，上次我要行啦，佢哋仲捉緊上去，佢哋有拉啲膠條嘅，防止你走入去。箭嘴牌都好大啊，反光嚟個，貼紙。GP1 準備去，繼續喺呢啲度行啦。前面有箭嘴牌喎。前面啲選手走晒啦，慢慢嚟，好多標喺度，行山路線。我呢度劈入去，開始有明顯上坡咁，仲有3K 幾先到 CP1，啱啱啊俾50K 嗰啲頭車片過去啦，而家暫時都係啲矮樹林咁啊，暫時用遮到陰，好多落葉同石頭啊！而家走咗1個鐘度，哇！8K 啊，走咗8K 200攀升啊，10 EPH 啊，陣間放翻慢啲要，因為呢度有樹蔭，賺少少時間，陣間可能一曬咧放超慢。哇！靚靚地喎呢度，呢度有個氹啊，小心啲先。點兜？我咁樣兜。呀！咁靚嘅，突然間呢度，係轉咗，啲標打晒棘啦。頭先嗰啲飛起嗰啲同佢執翻正，職業病啊！係。CP1。呢度9K 幾200幾攀升啊！下站啊6K7，10點半 cut off。有 TPH 師兄啊！哇！CP 一落嚟路跑喎，出太陽啊！走咗 K 幾路跑，上山位，哇！
前面師姐犀利啊，着 Magic Speed 啊衫啊，好慢慢上。下個 CP 5K 幾，5K 半。哇！咁鬼斜，大帽3車啊咁喎。上車梗係食嘢啦，大佬。呢度睇表2K 零上200嘅5度。暫時都係石屎路，上嚟呢個墓地位啊！墓地，哇！靚景啊後邊。Hello。嚟呢度入山啦！入山呢度有個大山冇山步道，行山徑喎。突然間斜跌山路，哇！突然間整啲去三水線上山咁，塔門啊去咗，右邊喎，右邊上，兩個香港師兄啊，加油50K 佢哋，個山咁樣落嚟應該頭先。呢面嘅範圍係大山冇山啊，叫做冇父母個冇。哇！呢度咁樣嚟，左。哦，分岔路啊，100K 左邊啊。左右分圖之後，睇表就淨有 K 半到度 CP。分圖之後呢度冇50K 嗰啲片上嚟咧，壓力冇咁大，自己獨走啊！依家暫時，而家泥加落葉加碎石，哇！正面有少少風吹嚟嘅，太陽喺右邊，吹南風嚟㗎，南邊吹嚟海風嚟。哇！喺玩泥坑喎，哇！又落地啊喂，又落地啊，有風吹啊，有風車喎前面，海邊嗰度。哇！到 CP 啊 ，CP2。下站9.4K 喎，下晝1點半鐘。哇！又落海邊，我有啲海風，頂風都 OK， 會慢慢行。前於先 CP2 一轉出嚟落咗地咧，有間七仔可以買嘢，食雪糕得。出嚟100-200米有個7-11上車咯，應該斜路頂又入翻山。南灣路金鼎巷呢度上尖咀。出站呢度走咗大概1K 度，應該未足1K。呢段上睇下先，呢段3K 上200。講嚟，唔記得噏咗 CP 嘅 CP2 出嚟咧，上完嗰個石屎路一段咧，入呢個山路。呢邊就個底係嗰啲黃泥多啲，黃泥底多啲。呢邊個地質
闊嘅條路都有塊樹蔭。頭先嗰兩站都係水可樂、運動飲品，即係寶礦力嗰啲 friend 嗰啲，但係佢嗰個台灣嘢 OK 好飲嘅，一半水一半嗰個就好啲，唔係太濃。佢食就得番茄仔同埋橙仔，冇啦，有冰咯，兩個 CP 都有冰。佢呢度又 join 翻埋50K 喎。有個廢祠堂位度，哇！有風啊，涼啊！哇！大景一個，佢好多都係呢啲咁嘅勁啊，快跑啊，可以跑到嘅話，慢慢行。哇！呢段好似入咗嗰個叫咩？遠敦郊遊徑咁啊！不過佢啲絲帶都好密，都掛得幾好，好睇。有啲迂迴喺度，呢度沉悶路段，兜喺度。睇先呢度橫過呢個過對面，唔係我掉頭喺度。我呢度下索我喺度睇地滑。呢度雨季應該激烈喺度，呢個河流呢個彎位衝到呢個波甩晒嚟，哇！幾過癮喎喺度，哎呀！得意啊賽道，不過落雨季一定冇得玩呢個，冚冚聲喺度一定。咁樣喎。睇下撳唔撳到坐標先，坐標。51QTE 727-2 呢度。哇！荒蕪啊，幾國際喎。有啲風。呢段啲石就瓜埠路啊，遠啲喎呢度一條，嗰度去標，跟住落。哇！入嚟支窩咁喎，師兄。狗膽租嗰邊啊，嗰啲都咁樣啦。不過而家喺高地，呢度唔係海邊喎，河邊喎呢度。哇！好在個太陽遮一遮啫，有嚿雲遮一遮。哇！喺呢個
河谷咁啊！我諗都走咗2K 啊，有K 幾2K 啊！繼續，有小上坡，石屎路，哇！有勒鐵線睇住，3個鐘頭39啊！而家走咗，好石屎啊！仲有幾百米，應該到 CP 差唔多。而我喺地圖 mark 個位都準喎，分段 CP2 過嚟 CP3 9K4，260攀升205下降，好玩啊！頭先嗰幾 K 河溪，你呢度個地線跌咗應該。呢個下站13K，爭啲走錯，好彩啲師兄師姐嗌開轉頭啊！呢個山，爭啲行咗去啊！好多人嗌我呀！哇！上高一級有風吹，正！戇居居咁樣走咗去，有一出站嚟個急斜先。哇！靚啊！一嘔啊！Window XP， 上個坡頂又兜翻落去。剛剛走錯了嗎？對啊。掉了。謝謝的大家。很爽啊，這裡。哇！練到咁交關嘅喺度。啱啱嗰個大草坪嗰度係門馬羅山，喂，師兄們好快啊！又翻嚟河谷，哇！有啲風嘅好彩，暫時嚟講嘅賽道都 OK， 幾靚。呢條線都好新啊，踩緊草地上去都冇路啊！我哋搭緊條路啫。哇！咁樣，嗰度再咁樣扯上去嗰邊落睇。哇！迎面風啊！上咗一段呢度小上小落 rolling 喺度食薯片啦，而家大概30K 度嘅路程，大徑一條斜坡頂應該轉右，急右啊！又係膠條禁止呢度，坡頂轉右呢條路就未落啊！呢個出嚟呢個左 U turn 100K 啊，繼續上坡，50K 就粉紅色3個人嗰度去分流啊！
慢慢攞啊，曬啊！哇，上咗個小坡頂，唔係好長啫。哇，石屎路陣間都要車上去睇嚟，有啲空氣流動下呢度 OK。咁樣，喺度上紅花嶺咁喎，不過暫時呢段冇咁斜。嚟到個電峽底，今日第一次見電峽。電峽呢度位置51QTE 727-2 27892，唔知51Q 定 O 個字我衰，個隻錶嗰個字衰衰地咁樣。畫風一轉，咁樣入返山路啊！頭先喺高度圖同埋個導航呢個上咗呢個高位咧，有一落好多，有一嘢落好多，跟住跌 V 反彈先上 CP 嘅，慢慢來啊！暫時嚟講，佢嗰啲好重要嗰啲路口咧，都有義工喺度，都 OK。而家暫時就32K 1200度攀升，5個鐘頭07分，8.882 pH 偏高。緩落，急左轉喎，前面又翻呢個咩大山武山呢邊，睇條線跌翻埋頭先嘅路段，有個來回位。呢個路口應該我哋頭先嚟過。前面要挨右行。轉右啊！呢個位頭先嚟過啦，100K 向前。哇！再打一個山啊！哇！一日有得入樹林遮陰就正，食正風啊！依家有向海跑。石屎路係咁落啊！呢度要轉上去，哇！死火喺度，推背而風。上少少右轉，唉，後邊台灣師姐好嘈啊，係咁講嘢，撇唔甩佢哋好慘啊！不過過咗我又唔能夠太慢喎，不過佢追到上嚟應該要俾佢過，佢過咗慢慢跑嚟我啦，俾個寧靜嘅空間。哇！呢個師兄應該猛人啊，實力都非凡啦，好中意越野跑喎。右邊小腿紋咗 UTMB， 左邊小腿紋咗呢個拖士330 TDG 嗰個 logo TOR。慢慢行啦，佢哋快啲放甩，俾啲寧靜嘅空間我。睇表仲有2K 到先到 CP， 慢慢熬啊！正午啊，依家最關鍵嘅時刻，慢慢嚟。呢段好似上草山咁啊，佢呢啲咪石屎路，應該仲有500米到距離上到個頂，過埋頂先落去先係 CP， 落多唔知500定1K。望到電塔呢位轉落咗噃。入樹林啊！又遮陰，涼下先。聽到聲啊！
呢度呢個13K 呢段上600幾，落510，跟段2個鐘頭2個半鐘啦。一出嚟係個廟啊嘛。哇！咁好風，正 CP4 咯。這邊可以沖水。哇！嗰度啊，一落嚟啊，有個位啊，沖淋頭啊，超正啊！嗰個位，跟住呢度有呢個食，有啲愛肉嗰啲，有遮陰棚正。嚟到 CP4 咧，哇38K7， 5點鐘 cut off， 下個站就係有 drop back 嗰度，12K 嘅下站 ，CP5 半程，慢慢行啊喂，哇幾爽！呢個站 CP4 一出嚟係咁落呢啲石屎斜，頭先嗰個寺廟，通上寺廟嗰啲斜路。落咗嚟又要入山，要 turn 啊！過咗一個人哋嗰啲農地咁樣，呢度就呢條路都好荒，新路。哇！有風太好，慢慢行。晒啊！考晒啊！要直出。Thank you。嚟到呢個白色石屎，前啲睇條路要turn翻上去，入翻山路應該。你睇個天有幾藍啊？知咩料？靚花花，應該排放呢度，鎮南宮呢度上，慢，我見到箭嘴牌嗰度上，恒春生態農場方向。哇！有個陰間可唔可以入去？理一理先，正午晏食啊，冇遮陰啊！哇！呢段3個上落我睇錶，哇！經過呢個恒春農場，繼續上，繼續行得慢啊，有少少風喺側邊吹嚟。不過陣間轉左彎推背啊，啲風又見到個寺廟咁，又洗咗間，轉左，又係大山冇山。哇！其實嗰度係咪頭先個 CP 嚟？哇！有樹蔭，要涼下先。哇！樹底3分鐘啊，唔想走，好涼啊樹底。慢慢繼續嘔啊！啱啱咪有個牌寫住呢個恒春半島銀合歡移除計劃喎，係啲入侵物種啊！佢生長力極強咁樣啊，搞到其他植物生唔到。香港咧嗰啲街邊咧，嗰啲石屎側邊嗰啲罅都可以生到出嚟，堅嘢。哦，急上咗一段呢度，緩一緩先。不過都係繼續上。唔係喎，呢度轉左嘅會個慢字呢度。超
前面應該係轉左睇錶，要劈過嚟。哇！打橫有風，感恩。哇！好大個景喺呢度。呢度睇嚟之前大潭過嚟，大冧山嚟。呢度轉落去，爭呢個嚟睇風景，好想望望。我睇佢個款咧，應該咁樣兜咗落去，又隔離嗰度上返去啊！我估係啊，見到有人喺對面上緊去。馬步啊！頭先嗰個台灣選手嗰兩個，一男一女，哇，後勁凌厲啊！唔怕熱㗎佢哋，堅嘢。即係嗰個小腿紋咗個 UTMB 同埋 TOR 嗰個，同埋個頭先入 CP 啲人都識佢兩個，出名喎應該。落咗個低地啊！幾荒嗰條路，腍啤啤嘅踩落。好，三上三落嗰個三兄弟呢度，第二上啦，依家中間嗰上。頭先下面低地咁樣斜翻上嚟嘅石屎路呢度上，頭先對面嗰度咁樣落，一兜翻上嚟，曬。間路上唔知使唔使上到電塔嗰度咧？哇！義工都好辛苦，曬住。呢個唔上到頂啊，轉左。落少少再上，同頭先隔離嗰落差唔多，呢係泥路。呢邊就冇咁開揚，左定右？左。荒蕪喺度，植林區啊！哇，有個樹蔭呢邊。企翻幾廿秒吹一吹先。好，第三上，呢一上多啲起翻聲，長啲喺度，仲係泥路喎。我呢個淨係睇到頭先落去嗰條，走隔離啊，斜坡咁走。喂！冇標去嗰邊，上面上住支電塔，有啲攰開始，要揾多啲陰位唞一唞先。熱，哦，前面嗰個轉左，地盤路啊！哇！終於有一段陰間，好勁啊！曬得。下路兩條標，執翻正啦，幫佢咪睇唔到下家，下邊有一條。
呢個擺地下，擺石頭咁樣去呢邊。哇，風啊！呢度行前啲，睇導航就一個小急落，再小急上，再小急落，細嘅嘅就可以差唔多到 CP。大頭啊 CP， 瞓下覺先可能。土路掛得好好啊！啲標好清晰啊！大肚坡呢個冚晒啲樹，佢應該種第啲樹。我要過間再上乾溪。呢個落去。因為呢度直隊啊，睇下先，睇下地圖先。哦，啱數，呢度去。等轉來呢度膠凳嗰度係100同25K 分流，100K 走呢度，左邊。仍然揾唔到陰位啊！眼色啊，冇帶遮啊！呢度左邊見到條標，我地圖佢走平路係走呢啲嘅原來。哇，風啊！繼續跟呢度出，行完條河道，一出石屎路少少，直隊入山，左路上山。哇！地圖嗰個小急攀就喺呢度。小車。好多個路口喺度，登咗頂，轉右 confirm 一次先，唔想行錯，啱啊！警戒先，繼續落啦我哋。再翻嚟石屎啊！有，應該再左。呢度。哦，出埋馬路到 CP5啊！分段呢度 CP4 去 CP5 11K 上440，落520度，又唔好睇佢少少嘢，都幾惡近，熱啊！2個半鐘啊又係，下站8K， 夜晚10點 cut off， 半程喺度，呢度8點 cut off， 呢度入，啊，唞下先，幾靚。呢度入邊，有那個雞肉。好哦，爺爺做的我一定要吃。不斷有啲食物咁樣攞出嚟啊！好，大停咗半粒鐘，哇！呢度喪路跑喎，我路行啊，
頭先有食咗啲嘢，坐喺張凳隔離有個風扇，話吹翻涼呢個人。依家啲雲多啲。頭先呢度 CP5 攞 job bag 同埋 gear check 嘅呢度。今日就 check 兩頭燈、兩組後備電 ，check 埋尿袋。我呢度大量馬路都跑唔到，啱啱食飽，唔跑啦，急行啦，急行。都擺咗啲雪糕筒啊，跟住咧頭先對面線有車同我講加油啊，都好熱情啊，啲台灣人。依家就50K 1900攀升，停咗頭先半個鐘，9個鐘頭11啦，依家。希望後半12個鐘搞唔掂啊！慢慢行。頭先上半場就都跑咗下，而家慢慢行啦，享受比賽。如果12個鐘，即係21、2個鐘到啦，翻嚟。即係03、04到翻嚟啦，希望天光前。一入完站半個鐘，啲雲朵多咗幾多？唉，陰翻，唔使咁曬咁辛苦。呢段好似前年去玩濟州咁樣，跑路邊係咁跑落。依家行落，睇翻星圖，應該行前多少少，要上斜，上山要咁樣。前面冇咗雪糕筒啊！呢度有師大呢度入，呢個叫做三台山登山入口處。頭先個 CP 都有1、2個人剪咗，一個話抽筋，一個就食唔到嘢。一係標點講咧？之前我咪壞咗一隻 Chorus 嗰粒掣，整翻嘅。依家繼續用一隻標，即係玩親長咧，我又帶埋呢隻。其實我覺得佢呢個導航圖都幾好睇，佢啲路口依家個提醒咧幾正，以前冇咁正，佢個 software 寫靚咗依家。呢度頭先馬路入嚟2K 幾3K 到啊，應該上300到，200零300。哦，上啲 OK， 換住上，同埋我前面好似直軍呢個等高線喎，我整啲牛菇嶺路咁樣啊，我覺得有啲烏雲，佢哋下晝3點零起風，個中午佢聚咗啲濕氣。有啲雲喺度，我要想落雨啊嘛，灰晒天，同個零鐘之前爭幾遠啲天氣。頭先啊，工作人員就揸咗個電單車上，揸綿羊仔上去，可能上去指路。喺地圖上面有重疊路段。剪取左轉，佢應該晏啲會兜翻嚟呢度出啦，喺嗰邊走嘅晏啲。係咯，佢遲啲剪取，兜咗呢個碌先。
起風喎，涼風啊！頭先工作人員喺嗰度 mark 我 number， 影個相，呢度兜一個圈翻落嚟。好多斜路嘅呢個賽，不過啲斜路又唔係非常之急，跑斜路強嗰啲掂晒。初頭佢有啲 technical 少少，後段唔知啊。後段最尾個 CP 翻終點嗰應該700K 最金啊，嗰度應該係 technical 嗰度。尋日聽 briefing 話嗰段好多嗰啲珊瑚岩咁樣，岩嚟岩殘嗰啲，一望上面紅查查。哇！開陽位，好似上柏架山咁嘅感覺，不過冇咁斜呢度。箭嘴，哇！大霧啊，上面有轉起霧添啊！哇！再上喎，頭先出站依家行咗4K4 250攀升，走咗回頭啊！即係 U-turn 咗，見到電塔，開始向下。睇高路圖就前面落得急少少，可能急斜。佢再前啲咧就垂直咁落啊！睇嗰度，唔知係山路落啊定點啦。斜啲呢度落去，睇石頭或者石頭，一個圈啊！唉，前面岔路左手边，好的。大概2K 2.7K 下170米。好的。注意安全。好的。頭先義工話嗰度唔知2K 零落8-7米度，急落啊！陡峭，有個3字呢度要向下。係咪好斜嘅斜路咧？如果係啊，綁翻靚啲個鞋帶先。看似有全斜路落牛姑嶺徑灣仔峽道咁咯，應該係斜啲喎前邊。呢度落嚟啊，落嚟轉左。哇！推背風啊，熱熱地。落車唔夠人快，師兄啊落咗嚟，偏過咗，慢慢行啦。頭先上一站睇個牌係8K 到下一站，落翻嚟呢度7K6到啦，應該行前少少，好快到站。7K 係咯，8K 當8K 攀升就冇啦，300攀升啦，落2.7幾。喂，你好，你好。行咗段馬路仔，轉落嚟，咁樣轉得入嚟，陣間可能都入翻山徑。好似有啲人聲喎。我停呢度，又唔係喎，呢度。頭先主家嗰度唔係再入喎，我師兄跑走咗啦。
哦，見站啊！1個鐘頭9個字啊！呢個站用咗1個鐘行4K 到啦，加油啊！呢度 CP6，下站7.1K 喎。如果下站7.1K，呢兩個站咁密，可能之後嗰啲站會疏啲喎。呢個 CP 係咩工廠空地啊？叫做坐幾分鐘啦，有張凳坐舒服啲。哦，個感應喺呢度，佢擺2條好似人哋紅綠燈嗰啲人擺，跌咗未？呢度蟲咗喺泥嗰度，數多2下先，大佬，咪陣間過唔到冇時間。哦，呢度7K 嶺睇下咩玩法先。1個小急上，小急落，跟住前面平緩啲 rolling 嗰啲 rolling 啊嘛。希望晏啲仲講到嘢嘅聲音，一玩一場咧講唔到嘢嘅聲音爭啲。成個賽道都好多係咁樣，差無幾。但係氣氛好好，啲義工好熱情，同埋佢過馬路嗰啲咧，即係有人喺度截車。哇！咁斜喂，有啲斜啊！行條坑先。跌埋心水咁上喺度 K 嶺，好啊，應該登咗呢個 section 個最高位，攞同上一樣急啊，應該定未到頂咧？過咗頂，攞啊！哇！呢邊食到風，呢個數尾嚟嘅，50K 嘅數尾，嚇死人咩大佬？頭先出站玩咗呢個山頭 K7 100攀升，依家落咗82，順住出嚟啦。呢度好大段都係可以跑，我急行啦。都有啲斜路上啊落下，佢哋睇過好多圖都岩嚟岩慘。頭50嗰度咧，哇！去到中午嗰度超晒咧，飲水都吸收唔似個身體，嗰啲尿勁黃乾邑啊！哇，好靚喎！對面草坡，跟住去到 CP5，飲翻夠水同埋收咗太陽咧，哇！開始我啲尿清翻，爭好遠。但係要食翻夠啲鹽啊嗰啲，一下飲咁多水落去咧，搞唔掂。有2個台喺度，要轉過，開闊後邊。啊，小草原幾靚。
佢頭先上個 CP 斜路衝落嚟騙過咗我個師兄，佢行得慢咗，突然間，加油啊大家！頭先個數尾都行呢條路，應該50K 都要行呢段風景唔錯。要100K 感覺上，好多路係即係為兜里數而兜，冇乜景啊呢位，可能50K 嘅精彩啲。好，上咗個小坡頂，跌落喎呢度睇嚟。一落嚟又要走呢啲，好彩未天黑啫，慢慢行。哇！隻錶奪我 off course 嚇死咩？好彩有條錶，安心錶。睇返地圖咧，晏晝應該我哋係行過，即係隔離嗰條坑內程。睇條徑都成日有人行喎，呢度兩碌絲帶點玩法呢度？呢條鐵線，我呢度上黐鐵線。我入咗嚟呢個係咪椰子林啊？呢度前啲轉右再turn過對面，走回頭。個橋紅色屋仔，頭先出站大概5K 到呢個位置，再轉右，粉紅色波唔係彩虹色波。哇！有路跑啊！我唔跑啦，跑唔到。哇！呢啲中咩？中火龍果喎，係咪？有標呢度。藍天直轄真天宮。呢度仲有2K 未上。先到 CP 2K 到，慢慢長路啊！師兄又跑前去啦。CP6 嗰度過後啊，要向緊 CP7咧，爽跑啊！呢段過咗嗰個山頭仔之後，大量路跑喺呢條賽道。我見到呢個大山頭呢度轉落去，哇靚啦呢個位！過埋陣間個 CP 之後，下一段辣嘢喎，全部都係急上急落，好直啊！嗰啲攀升下降，直嘢啊！究竟點玩呢？上波，響標啊！仲有半個鐘頭天黑日落，後段嗰度拍唔到俾大家睇啊，應該。CP6過嚟 CP7，7K 200攀升，1個鐘頭14。好啊，出站啊，停咗7分幾鐘啊！呢個站2點7 off， 呢個65K 啊，下站10.5K， 05 cut off， 納入禁止啊！話50同100都走呢度啊！都係咁啊，又繞上又繞落咁樣。係天黑收太陽啊，但係
嗰個濕度比較高。呢度，哇！呢個塔路要過對面喎，睇線，有標，咁樣過嚟。落嚟要過間喎，哇！小心啊，咪少，穩陣，穩陣。喂，爭取少少時間先，索溪上喎，大佬。行到幾多得幾多呢度。又行河谷啊，崎嶇啲嘅呢個，佢標一吹反咗睇唔到。哇！行下突然間有個超級嘅波拉繩上去要過咗嗰個急滑坡。之後咧又兜返上斜，呢段嘅泥波再加石屎，尾段石屎都長啲啊！呢段啊，呢度左轉啊！哇！突然間好多沙泥路玩咗福地嗰啲咁啊，不過冇嗰啲咁線，係咁瀡落去嗰啲。呢度係 CP7啊，去8上緊嗰個最大嗰個攀升，臨尾嗰個啱啱個攀升頂係有義工喺度，好似係大尖石山。呢度落翻 CP3K 度，而呢段路好似係今朝起步上嚟嗰段嚟嘅喎，來回喎呢段。呢度去緊 CP8，一路都係呢啲路，好落。仲有幾百米到站啊！見到街燈，分段呢度標碼10.3K 㗎，10K 半啩，上400。落430，2粒鐘，而家就玩咗13個鐘頭，39，差5K， 2800攀升，點行？右邊進站，哇！下站硬要喎，12K 喎，12K 喎，呢度補夠先。哇！靚啊 CP8， 有水餃仔食啊，餃子仔都坐咗7分鐘啊！入夠水，繼續上路12K 啊！呢段硬嘢，哇！呢個好 feel 啊！出站呢度向東行，有街燈嘅啲標睇得唔係好清楚，又吹入樹入邊。呢度應該係出翻去早上起步嗰邊，社頂公園嗰邊。下個 CP 係社頂公園嗰度 ，CP9，加油，慢慢行。呢度2K 平緩，跟住3K 上個大攀升，緩上嘅睇個勢又唔係嗰啲超級嗰啲。我頭先牧場嗰段路
即係朝早來程嗰陣時行咗來回啊，嗰度2 K 到啦，我諗唔知有冇2 K 2 K 冇數頭先，掛住撳電話同啲 friend 報告。呢個冇街燈啊，呢個左邊就係迎頭車，佢哋左軚，我掛翻閃閃燈喺背囊嗰度安全啲。呢個一直走，啱啱街燈好光呢度，墾丁牧場個巴士站牌，繼續前行，下邊班啦。但係睇嗰個勢，會唔會係咁跟呢條馬路上咧？上好多啦，行住先啦，都要行啦。出站3 K 到，暫時都係咁跟住呢個路上，計埋頭先平路60度攀升喺度，換上 CP8 出站行咗3 K 9， 81攀升，行咗45分鐘，上到嚟華泰瑞苑，繼續上，有一路呢個咩上斜，哇！跑到嗰啲係超堅喺呢度，追好多時間。頭先上到半路中途，影相叔叔，佢上緊嚟，唔係佢落緊嚟，跟住掉頭行翻揸翻架電單車上街燈嗰度同我影相。哇！如果要俾錢買上去抵俾啊，大佬影咗一日啊！我嚟到森林公園社頂自然公園，睇下先。出站走咗5 K 180攀升，差唔多成個鐘行咗。睇下錶先，呢度前面要懟上去喎。大停車場，應該呢度入，左邊大停車場。有冇牌？唔係喎，直上先喎，直上。上斜路頂有呢個應該係荒廢建築物嚟嘅，呢度黃色街燈，係咯，睇個樣似荒廢。頭先行上嚟一路都係俾個斜坡擋住啲風，因為呢個方向好啲。我呢度有人住，呢個入邊間屋唱晒 K 咁啊！好，箭嘴牌落啊！哇，斜坡落少少，要左邊入山。呢個反光，呢個反光牌，佢箭嘴牌反光。哦，個箭嘴牌下邊擺咗啲水喺度，大會啊！入咗啲路，佢應該唔係全部泥路嚟㗎，可能係鋪個石屎嘅個面，落咗啲碎石啊咁樣衝落嚟，定係真係泥路咧？唔清楚，踩落去有啲石頭加泥咁啊！呢個社頂嗰個地質公園嗰啲 friend， 哇！佢鋪呢啲咁嘅格格通窿啊，下邊隻腳可以拗柴啊，踩落去。佢呢啲大嚿石，佢就嚟睇呢啲啊！呢個公園
我見到樹上面有眼，有隻貓喎，有尾巴唔知叫咩啦。頭先以為貓頭鷹。我頭先啱啱入咗嚟，有個義工喺度開咗個檔，抄時間。哇！喺啲大石堆中間行啊，好玩啊！不過睇住啲石好界啊，呢啲。哇！呢度 Teleco 唔影喺度。哇！呢個位望到海啊，大草原眺望。大草原係咩？我望出去好似反光海咁。好，繼續。落翻喺格格路。頭先上面公園嗰度就多啲嗰啲珊瑚咁樣石 Teleco 少少。佢前面有人咯，前面有箭嘴牌。過橋，一落落嚟都係呢隻路啊！佢中間係加啲石頭級，都幾岩沉。行側邊啦，佢路軌型嗰個咧，你踩正嗰兩條直線咧就好啲，要踩住嗰兩條直線行。有公廁，公廁呢度出去係第3出口咁啊！我喺公廁見到嗰個選手，一見到我雞咁腳咁走啊！我唔追啦，放心喎，喺前邊啊佢兩個小腿紋咗 UTMB 同 TOR 嗰個咧 CP8 一出。上到斜路頂，一入嚟好多都係呢啲路，啲格仔路。好啊，跑完啦，衝咗拱門啊！16個鐘頭31，哇！最尾激戰啊！嗰個 CP 完全冇拍到，去到 CP9、CP8 去CP8 過一大半之後咧。過咗2/3，去到個廁所嗰度咧，見到嗰個前面嗰個選手，咁咪跟住佢啦。我都冇諗住追佢，跟住一路去到跟到去最尾站 CP9，佢埋站喎，佢埋站，我有水我梗係飛站啊，飛站跟住咪跑前去嗰度幾百米，跟住入山嘅，入山咧，跟住嗰段係 Teleco 路段嚟嘅。好似上次玩琵琶湖啊嘛 ，Teleco 路，我戴半指手套可以拉樹，嗰度比較有信心咯，喺度落，跟住係咁睄後邊，佢又未有追到嚟喎，跟住落完嗰個 Teleco 路段嗰波，一個大斜草波咁樣跑落去咧，跟住就我個背囊有閃燈啊嘛，熄燈咯。熄燈，盡量我回頭咧都揞住個頭燈，唔俾佢睇到，睇到自己喺度自嗨。咁我跑落嚟，同佢都應該爭3-5分鐘啊都。哇！有第10啊今次，不過唔係好多人參加。呢個賽新賽，佢頭段都幾好玩。即係我一路拍都有講咗頭段。啲路都幾得意嘅，日間嗰度咧望出去嗰啲草地好靚，應該50K 會精彩啲，100K 好多路都係兜石屎路上上落落，好彩我都叫悶得下嘅。咁CP 嘢食咧唔好有任何寄望，喺香港嗰啲其實好好啊，唔好再鬧啊！呢度得
番茄仔、橙仔，跟住嗰個運動飲品、水、可樂，係有幾個站有少少熱食啊！好，拍都拍晒啦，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啊！